大家好，歡迎嚟到 Follow XPI 水準第二課。好啦，上次我哋講過水準嘅 Level One，今次我哋就再講 Level Two 啦。咁水準 Level Two 咧，其實係只不過就多咗一樣嘢出嚟嘅啫，就係一啲黃色嗰啲。咁好多時間我哋攞翻一個小時，即係1分鐘嘅時間窗去睇下一啲圖先。咁啊，再好似同上次一樣啦。咁啊，綠色、紅色嘅時間就偏向淡，咁喺樓下就沽貨啦。咁問題嗱，黃點出現嘅次數，當出現黃點嘅時間咧，就係分段減持嘅情況。咁啊，黃點嘅做法就係，譬如你喺度做咗假設有10注，咁當出現黃點嘅時間咧，就可以分段減持啦。咁數字咧，數量咧係，如果你哋用1分鐘嘅話咧，佢會出現咁都係一啲都唔出奇。咁啊，有陣時會係少啲，有陣時會1、2、3點就會有一個好強力嘅效果出到嚟。咁所以我哋不斷都強調唔好用短嘅時間窗去操作，因為呢個唔係我哋嘅提議嚟嘅啊。咁好啦，我哋睇完1分鐘之後，就再睇翻5分鐘啦。咁5分鐘圖，咁啊會乾淨啲，咁啊個操作方面亦都簡單啲。咁啊當然，好似上次所講，就算綠線出咗，如果燭身唔係企喺綠線之上，代表其實個勢係已經冇一定係支持啦。我唔知話當佢穿咗嘅話，你哋都冇即係當喺樓上會偏向好啊，但係其實喺樓下你可以唔使理綠色紅色嘅。當佢一條好重要嘅分水線喺樓下嘅話，就係要做淡倉。咁當出現黃點低一點，如果你呢度做咗假設10注或者1注、2注、3注都好，你自己嘅 plan 開始要分段減貨啦，即係止賺。咁因為佢會有一定嘅支持開始會出現，咁啊嚟到呢啲位又會彈一彈啦，跟住再落去再嚟。咁啊，而家5分鐘嘅走勢就係咁樣，暫時開始有啲黃點喺度啦。咁啊，水陣 level 2就係多咗一啲黃點，幫你自賺嘅訊號。咁好啦，我哋再睇一睇再大啲嘅時間窗，因為我哋從來都唔建議用家咧係會周嚟搞太細嘅時間窗嘅。咁當綠色線出現呢啲短炒嘅機會有得。咁我哋變翻一條線去睇下，實際呢11萬嘅時間再升上嚟呢度，都係幾百點、1000點，係嘛？呢啲位出現之後，之前都講過啦，綠色、紅色線如果係個對嘅話，就代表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嚟㗎啦。咁即係如果係上極都上唔到嘅話，即係佢有一定嘅阻力，佢就會向下走。咁而家同樣一樣啦，出現咗黃點，自己分段止賺適當地止賺係一個美德嚟嘅咁亦都係一個操作嘅機械性嘅操作嘅好處。去到呢啲紅色又會沽貨，咁嚟到而家一路落咗嚟就開始好多黃點。咁如果你有做淡倉嘅話，就其實係要慢慢分段去止賺嘅。止賺完再等下一次出現一條線嘅機會，就係一個正常 level 2水陣嘅操作。Follow XPI 咧係我哋原創嘅一個系統嚟嘅，即係市場上唔會有嘅。咁我哋都累積咗好多年嘅經驗去研發出嚟。咁跟住我哋再講翻一啲最重要嘅小時圖啦，即係比較我哋會 prefer 你哋會跟翻呢啲嘅大啲嘅時間出去睇個大細啦，好似 Bitcoin 咁樣喺呢啲位置度有一定嘅支持，上到嚟有黃點減持食糊止賺，落到嚟再出現紅線，企唔穩喺樓上喺樓下就沽貨，出現黃點減持分段減持，咁跟住我哋唔好用翻條線啦，改翻呢個，跟住嚟到呢啲位密集嘅，見到又紅又綠嘅時候，冷靜停一停，等佢真係出現一啲嚴重嘅阻力，先至再做。咁嚟到而家其實係出現黃點，一路都仲係淡勢嘅，成件事一路向下，只不過喺呢啲位度適當去止賺減持。我哋再講一講快講去講翻4小時啦。
同樣嘅道理Bitcoin 嚟到呢啲位出現咗好多嘅黃點止賺，跟住出現呢啲出現嘅情況，跟住而家都係紅線之下就做緊彈嘅走勢啦一路都係彈，而家一點黃點都未出現啦，先小時。因為我哋睇嘢就要睇大嘅時間窗為重嚟去分析成個大勢。咁用日線去睇就更加簡單啦，即係當日喺個12萬6嘅時間已經有信號出咗嚟，就係嗌大家食糊跟住穿咗呢個位頂住咗嚟就上緊落嚟啦連續幾個黃點出現晒。咁呢啲系統係講真係駕照現成嘅。咁嚟到呢度周線，我哋再睇大啲嘅時間窗。周線亦都係好簡單，喺一路升上嚟，出現咗黃點，好多黃點，多黃點。咁嚟到而家下低，如果唔出現黃點，或者出現有冇一線，都代表唔知幾時先至會觸底，係有翻嗰個一定嘅支持嘅咁跟住我哋再講埋最大嘅時間窗月線啦。月線出現咗，當其時由我哋再做之前講嘅9500點，大概呢啲位，其實都唔係一定9500點噶啦。呢個位置睇下先，實際7500其實好似7200.6線上嚟，成個月線嚟到而家，逐漸出現咗好多大大小小嘅黃點，好多黃點。咁黃點就係要支撐，留意下低到底有冇一定嘅支持。咁我哋可以好似之前一樣，佢出現呢啲區都可以去到某個支持去上翻去。但問題呢度如果要上翻去，都係有條綠線出嚟。即係話而家呢啲位置，好似呢度冇綠線，佢再扯上去，即係話其實佢一樣係可以係咁樣抽上去，即係出現呢啲情況。大勢技術一樣嘢 ，level 2嘅黃點，大家一定要記實，唔係嗌你做開倉嘅指示。技術黃點只不過係嗌你適當止賺，即係分段攞嚟做減持嘅一個信號。千祈唔好用黃點去開倉，因為可大可小因為點解咧？你黃點唔知道開倉，咁你咪夾咯會食好多捱價嘅機會咯。如果冇彩你遇到呢啲黃點，你真係喺度開倉做淡倉，你真係好開心因為成件事會可以由2萬點夾到上去6萬點嘅其實所以開倉一定係跟住綠色或者紅色線嘅一個最重要嘅分水線，而食糊止賺分段就係用黃點，謹記咁好啦，嚟到而家其實大致上嘅 level 2咧就講完㗎啦。即係咁，我哋可以嘗試介紹多下，就係我哋所有嘅 XPI 系統，其實係所有產品都可以適用嘅。咁我就可以嘗試攞個月線嚟講一件事啦。我哋可以是但揾個，我哋打個 A 字先是但隨手亂喐。咁一隻嘢，呢啲坦白唔講，我都唔知乜嘢嚟嘅呢啲咁睇下我揾唔揾到一啲我知嘅嘢係咩嚟先，都揾唔到，是但啦，總之撳落去，全部咁嗱，呢度睇唔到任何嘢，咁冇，因為佢係月線啊嘛，咁冇嘢介紹啦，咁揾一啲有嘢睇嘅先即係我將我哋打多1-2個英文落去是但 A 字唔知乜嘢咁咁攞而家 ETF 咁咪啦咁就會睇到唔同嘅嘢啦，即係我哋嘅系統係通用晒所有不同嘅產品，咁出現翻一個好似當日呢個9萬幾升上嚟，一樣有黃點嚟到呢啲黃點嘅位就升翻上去。而家呢啲位係冇任何嘢要做，因為呢度似乎係你止賺食糊，就等有一條線嘅信號去俾一啲大型嘅分水嘅方向俾你哋去操作。咁我哋揾啲熟悉啲而家我哋講咗 A 嘅話 A 咩好咧？幾是但
是但攞去二隻亂撳嘅同埋綠色、紅色出現呢啲沽貨嘅嘢，如果沽貨嘅信號，即係話如果呢隻股唔升過呢個數，唔升過呢個紅線，就要向淡去睇噶啦，成件事。咁我哋揾啲熟悉少少嘅，譬如香港嘅或者用因為我哋而家睇緊月線所以係比較我哋唔好用月線睇啦，月線太誇張啦，睇唔到啲任何啲乜嘢。我哋睇獅子，睇個唔知乜嘢啊嘛，咁出現紅線一樣減持所有產品通用嘅。嗱，獅子我哋諗起 Coca-Cola 係咪咁樣寫咧？我呢隻都唔知咩嚟嘅，獅子我哋或者揾外匯呢個恒指要恒指我比較記得啲。咁睇到佢恒生指數個走勢，咁大致上而家嚟到一個好重要嘅綠線之上就可以睇好，穿咗嘅話就睇淡。咁黃線一路以嚟就係由呢啲19,000點21,000呢啲重要，呢個位23,000點就升上嚟一路減持，每次減持嚟到呢啲位出咗27,000出咗個黃點，咁就要去注意啦。咁嚟到呢啲情況。大致上 level two 水準就係咁樣，暫時冇任何補充，咁等我哋第3課再介紹level three俾大家，多謝。